哇！恭喜晒啊！550日5人啊，點解成日講550人啫？今日我哋兩個嚴重你賣點心啊呢個？語言障礙。其實我覺得阿 Danny 係可以繼續食呢個位。咩位？咩位啊？氣功。氣功。出牌啊！出牌就出到啊！大你橫掂都係啦，鼓吹迷信啦，不如。係咪啊？你唔早啲裝？由第3年開始裝。依家先發現到有呢個。中文其實算唔算難咧？嗰個足球好彩，我聽到 Keyman 講最後嗰一句提示，哇！如果我爭啲跟你㗎啦，抽。我以為都多人有印象嘅嘛。7人足球。因為其實好少發生，就未必會記得。其實今日算易，因為我都答啱咗4題。唔係你不嬲係知識女神嚟㗎。唉，你係知識女神啊！好假最有知識嘅女神。喂，Scarlett，你哋做翻3日之後，聽日冇得翻去會好失落啊？唔會，因為下個禮拜2、3咧我都有得翻嘅。禮拜3係我唔好咁早預告啊！好啊，禮拜3。有冇人講咗啦？禮拜3做咩嘢？你講埋。係我放假前嘅最後一日。哇！你好啦。去邊啊？翻俾 Hugo。哇！去2日咋7號翻嚟。去2日咋？唔係啊。係啊，早機去晚機返。多過2個禮拜啦。無論如何啦，就算冇 Scarlett，撳錢都繼續嘅。係啊。唔係，你好似喺嗰邊會做 live 喎，同我哋直接。好喎，多謝。拜。上車啦！拜。